19年嘅平安。即係19年前就係有一啲嘅弟兄姊妹開始覺得係需要咧建立一個咩家，一個家。今日個主題係我的家。嗰個大家會諗到咩？我的家咧，我的家係咩咧？咁樣喺猶太人嘅傳統裏邊咧，佢一講到家嘅時候咧，佢哋第一時間你知唔知佢諗到乜嘢啊？係諗到老公。邊個係家主？邊個係一家之主？大家明嘛？咁呢個我的家咧，就唔係講緊你哋嘅家你哋嘅家，你哋係家主啦你哋住喺咩？我住喺 CV4 啦咁樣咁但係咧呢度咧就係上帝嘅家，上帝係家主。咁嗰個家主嘅仲有一個重要嘅意思就係話咧，成個家庭咧所有嘅決定都係放喺呢個家主身上，係佢去做決定嘅。所以我哋睇到聖經講啦，即係我哋做弟兄嘅咧係要做咩啊？喺屋企裏邊做頭唔係死人頭係做一個家主嘅頭，係管理呢個家嘅。呢個家咧興盛衰敗咧，都係因為呢個家主咁樣。咁好啦，今日咧我揀呢個詩篇咧，第一篇咧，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受到白維君牧師咧，佢嗰個嘅刺激我睇咗一本書咧，佢講到呢個詩篇一篇，好吸引我。咁我覺得咧呢篇詩篇咧，同大家去分享嘅時候咧，都今日對呢19歲嘅年青人都應該好有鼓舞咁好啦，嗱，我哋講呢個家嘅時候咧，咁正話大家讀過正話嗰首詩篇啦，咁你最深印象係邊部分？我唔介意你攞手機出嚟甚至乎你睇 AI 都可以嘅。我發覺咧，而家咧好多時候咧，啲年青人咧，佢哋聽到咧，佢就會睇 AI 睇下呢個牧師有冇講錯。我唔介意嘅我而家都研究緊、度緊點樣咧就做個 AI 查經版，即係大家都用 AI 嚟到查經，你明唔明啊？即係唔係淨係講嗰個查，即係揸住個 AI 喎，係大家都用 AI 㗎。咩叫 AI？即係你要發覺咧，嗰個大數據咧可以俾你咧多少少咧衝擊，去諗啲嘢咧，你闊啲嘅。所以我推廣㗎呢樣嘢咁嗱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咧，你發覺嗱呢睇唔睇到呢棵樹啊？呢棵咩樹？真係？呢棵係 AI 樹，我就將我嘅要求將詩篇第一篇咧嗰個嘅描述咧，去俾個 AI，咁 AI 幫我做出嚟，哇！真係幾靚喎！哇！你睇下後邊，即係你發覺唔係非一般嘅樹嚟嘅，係一棵 AI 樹。咁但係你喺棵樹裏邊咧，你會發覺咧，原來咧，佢話咧呢棵樹咧就係上帝嘅家。上帝話呢棵樹係我的家。所以你會發覺好多時候咧，我嘅家咧係上帝嘅家。咁我哋好多時候咧睇呢個詩篇第一篇咧，我哋嘅印象最深刻咧，通常係第3節，係咪啊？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哇！最堅嘅係後邊呢句啦。乜嘢？大聲讀啲啊！哇！盡都順利啊！呢樣嘢攞彩啦，係咪？好多人搏一世命啦，都係要攞盡都順利呢樣嘢啫嘛。攞唔攞到就另一回事啦。咁但係咧，
佢呢度講話咧係喎，原來咧嚟到神嘅家裏邊咧，我哋可以盡都順利嘅喎，即係而家即係簡單咁樣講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忽略咗，其實喺呢段經呢一節嘅經文裏邊咧，個重點喺邊度啊？我哋試下用一個分析排版咁樣去睇啊。佢要賜一棵樹裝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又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咁你發覺咧，原來咧佢個重點咧唔係淨係盡都不一切都盡都順利，係有一棵樹，係有水。呢個原來咧係佢整個呢一節裏邊咧帶俾我哋一個嘅主題。其實詩篇第一篇咧，亦都係咧150首詩篇嘅一個嘅序言啦，或者係應該一個概論啦咁樣。咁其實佢好簡單嘅個概論裏邊咧，傳統裏邊咧都係分咗一個主題，就叫做咩啊？義人與惡人，係嘛？正話我哋正話讀嘅時候咧，你發覺有好多義人惡人啊嚇。咁原來咧就係講緊咧兩條路，即係話咧班咧認識神嘅人咧行一條路，唔認識神嘅人咧行另一條路，得唔得？嗱，你要睇，如果你用一個咁嘅概念咧去睇詩篇咧，你今日翻去試下，你會發覺咧你睇嗰個嘅印象咧，同埋俾你嗰個嘅衝擊咧係好唔同嘅。你試下，即係原來睇詩篇咧，佢裏邊嘅主題就係講緊惡人與義人嘅分別，唔同嘅路啊。咁但係咧喺呢棵樹同埋呢個溪水，點解我哋會話咧佢係講緊咧係神嘅家咧咁樣？咁我哋就睇下咧。其實喺聖經裏邊咧，除咗詩篇第一篇呢度提到呢個樹同埋溪水之外咧，仲有邊度有提到啊？大家有冇印象？樹同埋溪水有冇印象？原來咧一開始咧就有啦，喺創世記啊。咁呢度就話咧。耶和華神用地上嘅塵土造人，將生氣吹在他鼻孔裏，他就成了有靈的活人，名叫亞當。耶和華神在東方的伊甸立了一個園子，他把所造嘅人安置在那裏。耶和華神使各樣的樹從地裏長出來，可以悅人眼目，其上的果子好作食物，園子當中又有生命樹和分別善惡的樹。第10節，有河從伊甸流出來，滋潤那園子，從那裏分為4道。原來咧一開始咧聖經咧好早咧已經嘅講到咧有樹有一個河流喺邊度啊？伊甸原來咧喺呢個伊甸裏邊咧，其實上帝做咗人之後咧，係想點啊？建立一個上帝的家，係咪？呢個係一個開始。咁喺其他嘅經文裏邊咧，詩篇，其實詩篇好多啊。我係抽幾個出嚟講嘅啫。46 4節有一道河，這一河的分叉，神的城歡喜。神的城係咩啊？咩叫神的城啊？神的城咪神嘅家咯，係咪？神屋企咯神嘅屋企歡喜這城就是至高者居住嘅聖所，係嘛？呢度咧就提到有一道河。係嘛？同伊甸園嗰道河係咪一致啊？跟住咧，詩篇52 8節，
至於我就像神殿中嘅青橄欖樹，我永遠倚靠神的慈愛。呢個青橄欖樹咧，佢永遠倚靠神嘅愛，即係表示就係話呢棵樹咧，佢同呢個神嘅家嘅關係係一個咩關係啊？倚靠關係咯。我嘅存在係因為佢咁樣。好啦，我跳去以西結啦。以西結書呢度咧仲精彩喎。我呢度點講啊？在河這邊與那邊的岸上，必生長各類嘅樹木，其果可作食物，葉子不枯乾，果子不斷絕，每月必結新果子，因為這水是從聖所流出來的。樹上的果子必作食物，葉子乃為醫治。咁你發覺咧，呢個樹同河又出現咗啦。咁你又發覺原來咧，你發覺喺以西結咧嗰個時候咧，就開始咧，即係以色列面對亡國嗰個環境啦。但係嗰陣時咧，以西結佢話咧，上帝佢有一個理想，佢嘅家係一個點樣嘅家？係一個咁樣有樹有河有上帝嘅聖城係彼此結連嘅。但係更重要嘅一段經文喺啟示錄最後嘅一段經文22章第1同埋第2節，天使又指示我在城內街道當中一道乜嘢？生命水的河又嚟啦明亮如水晶，從神羔羊的寶座流出來。喺個寶座嗰度流出嚟，這河在河這邊與那邊有生命樹。呢句咧已經同以西結書咧有個呼應啦結12樣果子。點解用12樣果子啊？神嘅揀選12通常嘅意思係神嘅揀選以前咧開始嘅出現嘅舊約開始嘅時候咧係講12支派，即係講整個以色列。但係喺到新約嘅時候咧，講到12嘅時候，呢個揀選咧唔係淨係嗰12個支派，而係神揀選嘅144000，我哋一班願意認信耶穌嘅人。佢話每月都結果子，有啲呼應啦，以西結書啦，樹上嘅葉子乃為醫治物。原來咧即係啟示錄咧，佢呢度咧係曲緊即係以西結書去講翻。上帝嗰個你哋將要滅亡嘅時候，上帝話佢個家嗰個形狀係要咁，去到邊啊？原來去到末世嘅時候，主再翻嚟嘅時候，呢個完全嘅實現咗出嚟嘅。呢個係睇到佢係一個聖經裏邊咧講，上帝係掌管一個好長嘅歷史。係咪？發覺呢個神嘅家即係原來呢棵樹咧同河咧係講緊乜嘢啊？唔係淨係講緊我哋我哋嘅開心唔開心呢個家今日有咩食啊？有燒鴨食今日有咩係咪煮咖喱羊啊？好似係即係好精彩啦！即係酒樓都食唔到㗎啦，呢啲嘢係嘛？即係係咪有嗰個咩魚蓉燒賣啊？下次我以為真係濕碎啦咁樣下次啦咁所以詩人咧喺呢度咧詩篇嘅第一篇嘅裏邊咧，喺呢個序言嘅裏邊咧，150篇嘅序言嘅裏邊咧，佢一開始就講俾我哋聽，呢一個係上帝嘅理想，佢個家係咁樣。咁你又發覺咧，原來好奇怪。我哋今日成日講神嘅家喺邊度啊？
即係我哋知道咧，所羅門起聖殿啦，係咪？跟住咧到被擄歸回，佢哋又起第二聖殿啦，咁樣。希律佢又重建呢個第二聖殿啦，咁樣。咁今日咧好多以色列嗰邊嘅嗰啲有啲人咧，佢都呼籲我哋要喺耶路撒冷再起聖殿咁樣。不過因為佢哋唔相信耶穌啊嘛，所以佢冇睇啟示錄。啟示錄講咧個聖殿喺邊度㗎？喺新天新地㗎。而呢個啟示錄裏邊咧講嗰個聖殿咧喺耶路撒冷，嗰個耶路撒冷係點樣㗎？我係講個尺寸喎，佢係四方㗎，四方㗎。點解啊？我一陣會講嚇。咁但係咧，你發覺原來咧，所有呢啲咁樣嘅聖殿咧，或者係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咧，嗰啲會幕啊，去敬拜神嗰個會幕啊，因為聖殿都係跟嗰個會幕嘅模樣咧去做嘅咁樣。原來佢全部係根據伊甸園最初嗰個嘅模式攞嚟咩啊？同人同神相遇嘅一個地方。所以神嘅家係乜嘢啊？人同神相遇嘅地方。呢個係上帝由始到終，由創世記到啟示錄，都係一個咁樣嘅心意。所以我哋會睇到底今日上帝喺教會喺佢嘅兒女身上，佢想點樣去介紹佢嘅家係一個點樣嘅家咧？咁我哋就嘗試喺下邊呢度咧去睇睇。當我哋明白到咧第三節呢度咧係講緊咧一個嘅咁樣嘅主題，呢篇詩篇係講緊咧神嘅家。咁你用一個眼光去睇嘅時候咧，你去解呢段經文咧，可能有新嘅角度去睇。咁傳統嚟講咧，係第一到第三節咧係一段。就係講到義人嘅道路咁樣。第四、第五節咧就係惡人嘅道路。第六節咧即係其實好感謝主啦。一開始好簡單啊，6節啫，我話背你都識背咁滯啦，可以。第六節咧就係一個總結咁樣。咁但係咧，我今日想同大家去睇嘅時候咧，我係想分3個部分。係第一節同第二節，第三節同第四節，第5節同第6節。咁同傳統嗰個解有少少唔同。咁但係咧，我就係因應翻咧呢個主題咁樣去解。咁點解我咁解咧？我係睇到咧，佢係3個段落裏邊咧，每次都係一個平衡體。即係第一節同第二節係一個平衡體。每一個平衡體咧，其實佢有講俾我哋聽咧。嗰段經文佢想表達嘅重點喺邊度？或者睇聖經，你嘗試去學下咁樣嘅睇，咁你會睇到好多好精彩嘅嘢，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可以好顛覆嘅，可以讓我哋能夠去成長過嚟。好，係第一個主題，第一 point 神嘅家係一個咩啊？一個聖潔嘅家。如果神唔聖潔，好唔好啊？點解唔好咧？大家一齊污穢咯咩叫聖潔？咩叫污穢啊？你話今日個政府嗰個首相貪呢樣貪嗰樣收呢度錢，收嗰度錢，好嘛？好，我哋一齊收咯，一齊貪咯，係咪啊？喂，真係有個咁嘅地方嘅喎，你唔知咩？你唔知咩？諗下衝擊下你先。係啊，真係有個咁嘅地方㗎。
咁所以唔怕你啊，但係唔係啊？聖經話俾我哋聽，呢個神唔係一個咁嘅神，呢個神咧係一個聖潔嘅神。喺呢兩節聖經裏邊咧，話俾我哋聽，神係一個聖潔嘅神。點樣啊？嗱，我讀先啦嚇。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為喜愛耶和華律法嘅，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呢個嘅平衡體係點樣去對咧？咁好容易咧，我哋就睇到不從、不站、不坐，係嘛？嗱，呢個不從、不站、不坐咧，我又玩 AI 玩 AI 之前先講咗呢個會幕神學先。會幕神學咧，佢係想講緊咩咧？就係話，凡係去到上帝面前嘅人咧，佢都係逐漸離開罪惡，進入聖潔。會幕咧係點樣㗎？分開咗有外院啦，即係當然啦，會幕神學仲有好多嘅。佢嘅用佢嘅空間啊，用佢嘅嗰啲知道嗰個會幕咧好多層皮嘅係嘛？咁嗰啲都有得講嘅。咁但係咧，其實主要嚟講，佢係講緊咩啊？人去到神嗰度咧，係漸漸咁樣邁向呢個聖潔。咁喺外院之後咧，中間嗰度咧，呢度有冇 laser 㗎？冇啊，冇啊 ，OK， 係我撳咗個 laser，你睇唔到啫，當有啦，係嗱，你睇到啦，外院啊好大嘅，好多圍板喺嗰度，咁咧好啦，但係嗰度跟住咧就係聖所，但係聖所咧裏邊咧有1/3，呢個圖咧就錯嘅，點解啊？因為呢個聖所咧係30肘啊，大概係45尺啊。咁但係咧，你睇到後邊嗰度咧，至聖所唔係嗰個框框紅色框嗰個至聖所嗰個字，係指上邊嗰度。其實佢應該呢個至聖所係1/3嘅啫，同聖所嘅比例成個聖所裏邊咧，其中嘅1/3。加埋咧，呢個聖所咧就係4方嘅。記唔記得我正話講到新耶路撒冷嗰個尺寸係4方嘅？原來咧喺嗰個啟示錄講緊嗰個將來咧，我哋要去到嗰個嘅聖所咧，係一個咩地方啊？至聖所。好啦，咁我而家問啦，至聖所攞嚟做咩？至聖所攞嚟獻祭，諗多啲。贖罪祭，至聖所喎。你知唔知一開始嘅時候咧，外院呢度咧，大家睇到四方方嗰粒嘢嘛？嗰個就係祭壇，喺嗰度獻祭嘅。跟住咧就洗濯盆，洗濯盆咧就係俾你潔淨嘅，即係你要進入聖所咧，你就要經過呢啲咁樣嘅行為。咁呢個獻祭咧，其實代表乜嘢啊？唔係今日我哋去拜山咁燒隻豬啊、烚隻雞啊，俾佢睇睇，跟住自己攞翻屋企自己食咗佢啊，咁唔係嗰啲嘢嚟嘅。獻祭咧嘅意思就係話咧，人嘅罪係因為呢個祭物代替咗你，頂咗你罪，代罪羔羊啦，係咪？所以咧你發覺咧，原來一開始嘅時候咧，呢個獻祭啦，咁你然後咧，祭司就會攞你嗰個獻祭裏邊宰咗嗰啲血啊，灑喺個祭壇上邊，都仲係喺外邊啊。但後尾咧就進入去聖所啊，有聖所咧就再審喺嗰個嘅約櫃嗰度，嗰個施恩座嗰度。咁證明咧，我係已經即係將呢個生命代替咗生命。我哋今日能夠有一個新嘅生命咁樣嚟到神嘅面前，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其實至聖所佢嘅核心功能係乜嘢啊？喺嗰度
佢同佢嘅子民相遇，喺嗰度見到上帝。有冇見過上帝？咁你聰明啲咧嗱，即係其實我都學緊問問題，因為點解咧？從 AI 交手咧要識問問題，咁你就會問咩叫見上帝先咁樣，係咪？咁你又有可能我有一個更好嘅答案。上帝咧唔一定咧，你見到佢有鬚啊，隻眼係咩色啊，嗰啲頭髮幾長啊咁啊。靚唔靚仔啊？唔係嗰樣嘢嚟嘅，而係你見到光，見到榮耀，係嘛？你裏邊咧，你會有一種敬畏嘅心，面對呢個上帝。喺詩篇呢度，如果佢講到咧，即係用一個咧，一開始嘅時候咧，講到呢三個不從、不站、不坐，其實佢係講緊一個咩啊？我呢度咧又係用 AI 嘅 ，AI 咧就將我一個撮料咧，佢就寫咗幾粒字咁樣啊。我唔知押唔押韻，佢話好喎。不從愛人嘅計謀，聽錯聲音，心向世界望。原來咧不從嘅意思咧，佢就話咧我哋咧好多時俾世界嘅價值觀影響我哋。我哋聽信咗嗰啲嘅價值觀，我記得我初信耶穌嘅時候咧，好多人都同我講，信就信啦，唔使信得咁密嘅。有冇啊？有冇人咁同你講過？梗係有啦，世界嘅價值觀一定有，係嘛？信耶穌啦，星期日咪得咯，仲有星期一到星期六喎。星期日都唔係全日添啦，幾個鐘啫嘛，好易過啫，係啊。嗰個唔係嚟自神嘅聲音。好多時候咧，我哋面對一啲嘅問題衝擊嘅時候咧，哇！特別係嗰啲咩啊，即係你呢個決定咧會蝕唔蝕嘅？會唔會冇面嘅？冇面呢樣嘢好犀利嘅，好多時候咧就係咧嗰個聲音就話俾你聽，個個都係咁噶啦，你點解俾人踩啊？點解俾人屈啊？點解俾人讚啊？咁啊！世界嘅價值觀嚟嘅。其實你有發覺今日呢個價值觀咧喺我哋嘅身邊，喺電視。喺我哋嘅手機，時時話俾我哋聽，做人點樣先至蝕，即係唔好蝕㗎咁樣，係嘛？你想唔想蝕啊？蝕係蝕咩咧？蝕好多物質上面嘅嘢，表面上嘅嘢。但係咧，蝕你唔蝕，你賺咗佢都好啦，到最後點啊？痛苦嘅。我哋飲食業咧就經常咧，我哋就會做嘢嘅時候咧好嘈好急，因為咧我唔急咧就俾經理催我，咁我又要急個經理又點解咁急咧？因為個客人又催佢個客人話咧，你再唔嚟咧，你再唔改善咧，我就下次唔嚟咁樣。哇！咁我又好驚。個老細又追佢，個老細點解咁急咧？個老細因為話今個月生意唔係好好喎，你哋仲唔俾心機賺即係客人就係咩啊？上帝發覺好多時候咧，一層層嘅壓力嚟到咁樣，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認識好多廚師咧，佢哋個表達咧好直接，好唔理人感受，可以咁講。咁有個廚我而家我每個禮拜咧，我就同香港個廚咧，我哋搞一個聚會啊，叫有福大風吹。我係搞啲咁嘅嘢。
點解叫做大風吹咧？即係吹水咁叫佢哋係上嚟傾偈嚇。咁我哋就設個題目，我哋玩個遊戲，咁跟住咧就有啲討論問題咁啦。咁有一個咧，佢話佢自己信，但係其實未信嘅人一個處，咁佢就講，佢話好開心，因為點解開心咧？佢話咧，今次咧突然間有一個夥計，我叫佢燉湯，點知咧佢就搞啱晒，即係落錯晒材料，有啲步驟就做得唔好咁樣。咁佢話咧，如果以前嘅我咧，我就會魚蟹 X 交叉 Y 咁樣即係開海鮮檔咁但係咧，佢話佢今次咧，佢知道我應該唔係咁樣去表達，我應該咧叫佢買嗱，其實咧呢個咧應該咁樣做咁嗱，我而家再攞啲材料出嚟，將嗰啲湯全部倒晒出嚟，再做一次，重新做俾佢哋睇，甚至乎咧一人飲一碗，睇下個味道有冇咩唔同，個結果係點啊？結果係點啊？其實佢蝕嘅喎，咁樣做。喂，我請你翻嚟就係做嘢啫嘛，你做得唔好，我咪鬧咯，係咪啊？但係佢唔係用鬧嘅方法，佢係用教嘅方法，甚至乎咧係俾足對方嘅面子，係咪啊？佢唔係話你點咁都唔識做你冇用我俾幾多錢你咁啊？冇呢啲咁嘅嘢。我哋發覺咧，原來處理一啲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咧都有一個紅綠燈位。嗰個紅綠燈位就係我用咩方法去處理嗰樣嘢，我用咩價值觀去處理嗰樣嘢。個結果係點㗎？當你以為蝕嘅時候，係啊，但係到最後咧，成班夥計個咧日日問大佬飲唔飲咖啡？我請你飲咖啡個個咧好服呢個大佬，好搏命咁做嘢，係咪好啊？你明唔明啊？你賺乜嘢到底上？人生嘅裏邊都係㗎。我哋聽好多世界嘅價值觀，我哋可能咧，我哋做好多個決定，但係到最後係點㗎？搞彎晒咯！我即時威啫嘛，即係後尾衰啊嘛。好多時候我哋喺呢一個詩篇第一篇第一節一開始第一句就話不從，唔好聽佢講。相對咧喺第二節嗰度咧，喜愛耶和華律法，聽對聲音，心歸主旨意。即係話咧，第二節嗰度講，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的這人便為有福啊嘛。嗰個喜愛耶和華律法嘅意思就話大家唔好誤會啊！好多時候我哋一講律法咧，我哋就以為我要做乜嘢做乜嘢，守安息日做乜即係大家都正話背十戒係嘛？嗰啲十戒嗰啲嘢你會唔會做啊？你會唔會遵行？你有冇守安息日？安息日係星期五6點到星期六6點喎。我哋有冇拜偶像啊？拜偶像嘅意思係乜嘢啊？有啲嘢比上帝更重要、更高。我哋好多時候妥協就係因為咧嗰樣嘢，我哋覺得要拿實。上帝你一定要俾我咁樣，哇！上帝聽你講喎，睇嚟就係你上帝，你係上帝啦嗰陣，係咪？我哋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心中裏邊，我哋好覺得好多偶像。但係呢度講喜愛耶和華個律法咧，唔係叫你背十戒，唔係叫你做十戒。重點係邊啊？喜愛、喜歡呢樣嘢，愛上呢樣嘢。你最近你有啲咩細藝啊？你哋？有啲咩細藝？你
我記得咧，我識有一個弟兄，佢好中意賭馬，成日跑馬經香港，唔喺呢度嘅廣州。咁佢信咗主咧，佢都啲手捧住本聖經，個袋呢度就握住本馬經。咁我就問佢：你係咪仲賭緊馬咁樣？喂，馬嚟睇下啫。咁刨完之後睇下邊個準咯。你明唔明啊？好多時候，因為佢愛慕嗰樣嘢，你明唔明？但係咧，我感謝主，佢慢慢信主之後咧，一段時間咧，佢開始即係睇嚟都冇用啦。我就算贏咗，我有眼光唔及上帝嘅眼光啦。佢開始去愛慕上帝嘅話，佢睇神嘅説話，佢唔再睇馬經嘅，睇聖經，係嘛？你唔愛嗰樣嘢咧，叫你去做咧，好辛苦嘅。今日基督徒咧，我哋能夠咧去行善，或者我哋基督徒咧，我哋做出好多嘅表現咧，唔係我優越，唔係我心地良善，係上帝嘅愛用翻，得唔得？係上帝愛改變我，你哋都係咁樣經歷。所以咧，發覺咧喺詩人呢度咧開始嘅時候，第一二節嘅時候咧，佢就用一個比較係咩啊？你愛世界嘅價值觀啦，還係愛上帝嗰個價值觀咧？呢度講嘅律法唔係講背一啲嘅嘢出嚟，呢度嘅律法唔係講你跟住呢個律法啲字面咁樣去做出嚟，而係你愛呢個頒布律法後邊嗰個上帝。因為點解？佢俾呢個律法你嘅時候咧，佢話俾你聽，佢係一個點樣嘅上帝，佢要求嘅係乜嘢？你愛慕上帝嘅要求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喺我哋嘅生活出嚟活出嚟嘅時候，呢個就係愛慕神嘅律法。所以咧，你發覺咧，第二度咧，佢講到咧，不站罪人嘅道路，邁步向前啦，偏行罪人路。而喺第二節咧就係默想神嘅律法，晝夜思想神嘅話語。我初我話咦，晝夜思想神嘅話語，即係成日要讀聖經。或者我朝頭早讀一啲，晏晝讀一啲，夜晚又讀一啲咁樣，係咪叫做晝夜思想神嘅話？唔係，而係用神嘅律法、神嘅心意、神嘅好意活喺我哋嘅生活裏邊。係每一日每一件事，我都係從呢一個角度去出發去諗。哇！你話得唔得㗎？OK。呢個係第二步嚟嘅，你係咪仲想喺第一步嗰度等一等啊？你揀咯。呢個站嘅意思咧，唔係真係碌木咁企喺度，而係咧我喺呢個路上邊，我將會喺呢條路嗰度行落去。OK， 好，時間關係。第三個不坐褻慢人嘅座位，呢個褻慢人咧個意思咧就係話睇唔起人、藐視人。即係佢佢唔得嘅咁樣，但係咧原來呢度咧嗰個藐視咧唔係淨係單指人，喺原文裏邊嘅意思就係話咧我係優越過所有嘅嘢，我比一切嘅嘢包括神都優越，所以我睇唔起佢，我重視我自己嘅感覺，重視我自己嘅決定，佢係講緊一個咁樣嘅意思。咁好啦，呢個不坐咧，不坐意思咧，唔係你而家咁樣坐喺度咁樣嘅意思喎。不過都有啲關係嘅，其實嗰個圖像裏邊，譬如咧點解麗芳坐嗰度嘅？你平時坐嗰度嘅喎，我記得㗎。你話邊度都坐得，咁點解你唔坐翻嗰度咧？點解你要坐喺嗰度嘅？你坐喺嗰度嘅時候咧，其實係代表咩啊？我喺嗰度有一個嘅歸屬，你有朋友，有 auntie 喺度，係咪啊？呢個坐嘅意思就係話咧，不坐褻慢人嘅座位，就係話你唔同呢啲覺得
好自我中心嘅人喺埋一齊，唔會同呢班好自我中心嘅人坐埋一齊。而喺呢個進程裏邊咧，從唔聽唔做，去到咧第三步就係你歸屬咗嗰度嘅時候咧，你唔喺呢度等 order 啦，你可以發出 order， 你可以去設計 order， 得咪？明唔明啊？即係你已經唔再係一個咧旁邊行路人甲，你已經成為一個 NGO， 你坐咗落去，係一個罪嘅路裏邊。作者佢話：義人唔會做呢啲嘢。雖然你睇到佢係一個慢慢一個進程咁，就好似嗰個會幕實堂嗰度講嘅，你哋又一路越嚟越近上帝，去到聖所裏邊，你嘅目的你就要傳咗上。咁啊嚟咯喎，第二節嗰度咧，第二節嗰度佢講，佢話為喜愛耶和華律法，呢個喜愛啦嚇，晝夜思想呢個行為啦，使人變為有福。咁呢個點樣平衡第一節嗰個助咧？原來呢個有福嘅意思咧，都係一個歸屬嘅意思。因為點解？喺猶太人嘅思想嘅裏邊咧，就話咧，你離開咗上帝咧，你就唔會有福。咩叫有福啊？唔係發財，唔係結婚生仔娶老婆呢啲咁嘅嘢。有福嘅意思咧，係你擁有從上帝嚟嘅平安，環境奪唔去嘅喜樂。上帝係你嘅滿足。嗱，呢個係猶太人嗰個核心思想嚟嘅。有福，你見到聖經裏邊講嘅有福係講呢啲福嘅。所以你唔好以為哇今次掂啦，我做咗呢個行為嘅時候，我跟住去買六合彩買咩萬必知道嗰啲叫乜嘢乜都好啦，咁啊總之反正係有得搏啦，係唔係講緊呢樣嘢？唔係講緊嗰個咁嘅有，而係咧你係咪得到一種真正嘅平安？而嗰個平安咧，環境唔可以攞去。好多時候我哋攞住嗰啲係點㗎？第三、第四節嗰度有講，但係呢度咧，我哋發覺人唔能夠一步一步遠離上帝，調翻轉，我哋係從遠到近嘅去親近神。詩篇第一篇開始介紹就係話，因為呢個係一個聖潔嘅神，罪惡要遠離佢。聖潔嘅上帝唔能夠有罪惡。嗱，如果我哋呢度嘅政府領袖佢哋係真係好廉潔嘅如果香港嗰陣我哋記得有個咩叫雪糕ICAC 即係佢除咗請人飲咖啡之外咧，佢仲要係好嚴謹咁去睇下你啲人有冇做即係貪污嗰啲咁嘅嘢即係唔同啦嘛。咁但係如果你話調翻轉即係我哋身處嘅環境嘅裏邊咧，即係好多唔光明嘅嘢，咁你會覺得點啊？如果你係一個光明嘅人，你就會忍受唔到係嘛？但係咧，一班光明嘅人咧，好自然㗎，佢就會聚埋一齊，係一個咁樣嘅圖畫。時間關係陰功，其實真係嘅。詩篇第一篇好正，好多好嘢，可以講10堂。但係我哋唔得，我哋要好短時間講晒。好，跟住咧，我哋睇第二個點神嘅家係點佢介紹神嘅家咧，唔係你表面嘅成功，神嘅家咧唔係表面嘅開心，神嘅家咧係你嘅生命。
係我哋好容易忽略嘅。好多時候咧，特別係我哋香港人咧做嘢咧，我哋要講效率。效率嘅意思係乜嘢啊？你搞掂未？唔單止係搞掂未，成唔成功，做得好唔好，係咪比佢好？唔好俾佢叻過你。呢個我哋香港人，我哋有啲咁樣嘅即係文化咁但係咧，香港人紐約香港人都係即係有情緒病嘅人越嚟越多。因為我哋成日要同人好啊嘛。但係咧呢度咧，聖經呢度講咧，佢話唔係啊。神嘅家係一個講生命嘅家。呢個家係點樣啊？第3節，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第4節，惡人並不是這樣，乃像糠秕被風吹散。呢度咧，我哋留意到咧，詩篇作者咧喺呢度咧，第3節同第4節咧都有個像，即係話咧佢係用一個比喻去講出嚟。所以點解我將佢第1、2節第3、第4節係分開一個咁樣嘅段落咧？因為佢用緊一個比喻啊，而呢個比喻咧啱啱成為又係一個平衡體，俾我哋明白咧喺呢度嗰個重要性。好，第3節開頭嗰度講，義人咧就好似一棵樹被栽在溪水旁。留意咯，你同我係咩啊？棵樹嚟㗎，不過咧我哋栽喺邊啊？你栽喺邊啊？係咪栽喺溪水旁啊？喺神嘅家裏邊咧，係要栽喺溪水旁，即係點啊？點樣可以令到你栽喺溪水旁啊？當你栽喺溪水旁嘅時候咧，你有根，有養分，係咪啊？但調翻轉惡人係點啊？惡人係咩啊？糠秕，即係你鋸完木啊，咁啊好多嗰啲木碎啊。嗰啲打谷嗰啲木谷渣啊嗰啲咧，咁佢如果以前我喺廣州啊，係咪廣州定係邊度咧？我都好似見過咁樣，即係揾住一個大嘅嗰啲籮啊。阿榮安，你哋鄉下有冇見過啊？見過啊？咁佢嗰啲谷咧磨完之後咧，就倒落去嗰個籮嗰度，咁拋咁啊！咁佢要睇下個風吹邊邊喎，如果兜面吹嚟呢度咧，一拋咁你成面都係㗎咯喎，係嘛？因為佢輕啊。個重點咧呢度咧，佢個比喻兩個比喻嘅重點係咩？一個有根嘅，而佢嘅根咧紮根喺呢個有溪水嘅地方。另一個嘅惡人嗰個嘅特點喺邊度啊？有冇根啊？冇根啦，係咪啊？因為垃圾嚟嘅啫嘛，吹咗佢都，你都話喂執翻佢咁樣，唔會啊嘛，係嘛？輕先會俾佢吹到噶嘛，係嘛？即係義人做嘅嘢咧係有根有基，惡人咧冇根基。熱鬧一輪，冇咗，成功完啦，飲杯咁啊，跟住翻屋企又咁。義人惡人嘅分別係咁樣，佢係想講緊呢樣，又唔一定話咁樣啊。OK， 睇下點。因為義人咧係被堅立嘅，因為佢紮根有根，所以堅立。凡事興盛。惡人咧因為冇根。風浪一嚟一吹就冇所以有幾多鋪有幾多樓到一個海嘯嚟咯，冇晒啦，咩十日嗰個 K10日你發覺風浪嚟到呢啲嘢就冇㗎啦，冇基礎。
嗱，佢唔係冇咗淨係冇咗嗰啲嘢，佢係冇咗平安快樂，佢係冇咗快樂，佢只會好多憂慮。我哋追求嘅係乜嘢？係嗰啲糠秕嘅嘢。傳道書講咩啊？虛空都係虛空啊！陽光底下真係冇新事嘅，虛空都係虛空。我哋發覺人，我哋追求嘅係虛空嘅嘢咧，定係一啲有渣拿嘅嘢咧？咁我哋自己去揾到呢樣嘢啊！但係咧，佢呢度講緊咧，重點喺邊度？呢度個重點咧，講緊係有生命啊！樹同糠秕佢點解咁輕？點解佢冇根啊？因為佢冇生命。而樹咧，佢栽喺溪水旁，佢有生命，佢會按時結果。嗱，留意啊，你唔好心急，你唔好聽完啲堂道，或者你自己讀完呢篇聖經嘅時候咧，你突然間變咗個頭殼咧有個圈咁樣，唔會嘅，唔會嘅。你要有時間去餵養自己，你個生命係被滋養，咁你先係結出果子。葉子也不枯乾，葉子通常咧就係講到一啲外邊嘅表現。葉子不枯乾啊，果子係乜嘢？就係講到嗰種生命力。好多時候我哋以為果子就係我哋要做好多嘢，唔係調翻轉，果子係講內在嘅，係你個根有咩被滋養得到，佢先係能夠有果子出。但係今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就要出邊做好多嘢。忽略咗咩啊？我哋個根。呢個根喺邊度啊？喺神嘅話語裏邊啊嘛，正話嗰度講係咪？你唔明白聖經，唔明白神講乜嘢，我都係悔改啊！我好耐我以為解經咧好直接，我識得應用佢咁，即係。或者個應用其實好膚淺嘅，好多應用加功課嘅應用，你明唔明啊？但係咧冇去咧睇下，喂呢段聖經到底聖靈當時感動作者，佢想講乜嘢咧？佢又亦藉著呢段經文，今日同我講乜嘢咧？當你經常有一個咁樣嘅操練嘅時候，神嘅話嗰度河就滋潤我哋嘅。耶穌形容自己係活水啊嘛，凡喝這水就永遠不渴啊嘛，係咪啊？所以今日我哋要明白上帝佢個心意，佢嘅旨意係點樣，嗰個係幫助我哋咩啊？係結出一個好紮實嘅果子，就風吹雨打，我哋都唔會冧。大家有參加過婚禮啊？教堂嗰啲婚禮咧，除咗對新人走入嚟咧，旁邊嗰啲人會做啲咩啊？會派啲金子粉啊，嗰啲金子咧剪碎咗嗰啲咧，係嘛？即係好多顏色嗰啲咧，咁個新人嚟到嘅時候咧，恭喜恭喜咁啊，係咪咁啊？咁可能婚禮完咗之後咧，你會唔會覺得哇呢個婚禮真係好啦，哇真係寶貴啦，即刻出去執翻地下嗰啲金子。明唔明我講咩？邊樣重要啊？輕重喺呢度，你睇重邊樣嘢？呢度講緊嗰個輕係帶出一樣嘢，你睇重一啲成就，睇重一啲功能嘅咁樣，覺得好輕嘅嘢。嗱，唔係等於我哋唔做嗰啲嘢，唔係等於我哋唔可以成功，唔好解錯經，唔係講呢樣，而係我哋重視邊樣嘢。你唔好走嚟捧住嗰啲碎紙，你就哎呀真係好咯，寶貴咯，揾個上架箱你去咯，揾個骨灰龕唔係揾個鐘裝你去。呢婚禮最寶貴、最重要嘅係咩啊？嚇，你另一半係嘛？咁容易先？唔敢講嘅。
但係呢個如果重視佢嘅時候咧，你重視嘅係另一半嘅時候咧，你嘅表現完全唔一樣，係咪？嗱，我唔係叫你咧重視邊個人啊，我係叫你重視上帝，認識呢道河喺你嘅生命裏邊，你就有一個好堅穩嘅生命力，唔怕衝擊，係嘛？我感恩，即係cancer 嚟到，我見耶穌，我唔使驚，唔係我叻，係恩典嚟嘅，因為咧上帝係我嘅基礎，係咪啊？同樣，我哋大家每一個人，我哋面對好多嘅嘢，好多衝擊，你唔使驚，因為你在乎嘅唔係呢啲嘢，你在乎嘅係上帝嘅信實。即係話大家詩班唱，上帝係信實㗎嘛，係嘛？你係咪真係信上帝信實咧？聽嘅你就會信上帝係信實咧。你發覺你信嘅時候咧，好不一樣。你信嘅時候咧，你嘅表現咧，你嘅憂慮咧，佢想嚟你都話慳啲啦，你咁樣。佢嚟唔到㗎，你唔會開門俾佢入嚟㗎。因為點解啊？我知道我上帝信實，佢話照顧我到底嘅，係嘛？所以人生嘅裏邊咧，我哋要明白，當上帝掌管我哋嘅時候咧，你就好不一樣。呢個落到去第3點，永生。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食嘢食快啲咯。第5、第6節，因此當審判嘅時候，惡人必站立不住，罪人在義人的會中也是如此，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嘅路，惡人嘅道路卻必滅亡。你睇到嘅兩條路係整個150篇詩篇裏邊咧嘅一個主軸，一個主線。咁你嘗試用一個咁嘅方向去睇。咁呢度講到咧就係、當審判嘅時候，惡人站立不住。你會唔會覺得詩人係咪執錯字粒啊？惡人站立不住，你睇啲惡人越嚟越惡㗎，係咪啊？越賺越深㗎，係嘛？啲惡人咧好多古怪嘢㗎，你點度你都度佢唔掂㗎。你睇惡人幾興盛，你有冇見過啲義人死啊？義人成日都死㗎啦，惡人都死㗎，其實。即係話我哋先講緊有個人咩鬧人哋話，嗰啲人都等死嘅，咁邊個唔等死啫？邊個唔使等死啊？我哋嗰度坐喺度都係等死嘅啫，係咪啊？死幾時來啊？咁樣係喎，真係啊！我哋人生，不過我哋成日我諗大家嚟接，出講個。不過我哋唔怕，因為點解？死亡只不過係我哋一個回轉門啊，移民啊，新移民啊，我哋又但係呢度咧係講緊咩啊？審判嘅時候帶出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咩叫審判嘅時候？唔係喺呢度，我哋擺幾張凳咁樣揾啲執事牧師出嚟坐喺度，咁我哋逐個嚟，我哋審咁啊。唔係呢個啊，呢個冇用嘅。呢個審判係講咩啊？末世，神翻嚟，新天新地嘅時候，嗰個審判，有幾多人信審判？信，冇人信。咁含蓄嘅裏邊，我當你哋未信㗎啦。我開個報道會㗎。永生啊！喺詩篇第1篇一開始嘅介紹就話俾我哋聽，你哋進到神嘅家，你就開始有永生。你已經係永生。
你已經俾神掌管嘅時候，你就係永生。你唔俾神掌管嘅時候咧，你就冇永生。基於一個咩啊？上帝問責制，審判嘅時候，今日好多時候咧，我哋喺好多問題裏邊遇到困難，諗唔通、諗唔掂嘅時候咧，係因為我哋唔信永生，我哋唔信上帝有追責，我哋唔信上帝會負責，會審判我哋所行所講。詩篇好啊，展開清晨嘅翅膀嗰首歌，大家都有唱過。你瞓低，你躺平又好，啊，你周圍跑又好，上帝都知道啊，係咪啊？你諗乜嘢，上帝都知道㗎。啊，當你進入神嘅家嘅時候咧，你信唔信呢樣嘢？如果你唔信咧，我話俾你聽，你好大劑。將來咧，去到審判嘅日子咧，上帝耶穌就會問：我點解要俾你入去？我奉你嘅名趕鬼，我奉你嘅名傳道，我奉你嘅名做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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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穌話：我唔認識你。我哋要信有永生，信有永生咧好唔同啊！你嘅人生咧好多處事咧好大轉變。大家咧有冇用過英國嗰個1 P 啊？1 P 可以攞嚟做咩啊？錢嚟㗎係嘛？1 P 係錢嚟㗎，係啊嘛。咁你買得咩啊？我話俾你聽，1 P 攞嚟做乜咧？放喺隻眼呢度，錢啊錢，哇錢啊錢！但係你睇到呢1 P 咧，你就睇唔到你前面咧有8兩金，因為太大啦放得。原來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點睇嘢咧，就影響咗我哋嘅行為，影響咗我哋嘅思想，影響咗我哋嘅價值觀，影響我哋嘅生命。你將呢1 P，將呢個困難，你放喺邊度啊？永恆，你有永恆嘅時候咧，呢1 P 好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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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唔係唔存在，佢真係存在㗎。1 P 係存在嘅，不過你唔會用佢啫嘛。你儲埋10 P 咁樣，儲埋10 P 夠唔夠？係咪一磅啊？係啊，原來要100 P 先一磅啊！哇陰公，真係唔知點搞啊！真係呢個 P 攞嚟做乜？大家明唔明我講啊？同樣喺你人生裏邊，你攞好多 P 放喺呢度，因為你唔相信永恆，你冇呢一個空間感。我哋就係睇到呢啲，睇到呢啲。所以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呢個永生嘅神嘅家咧，佢帶俾我哋嘅震撼就係、神係一定審判嘅，惡人係站立不住，因為佢諗乜我哋都知，上帝都知。真理顯現嘅時候咧，義人站立得穩，站立其中。點解呢度講話真理顯現咧？或者我讀埋咧下邊嗰節。耶和華監察人，義人嘅道路與神同行，到世界嘅末了。惡人嘅路途徑咧，就終歸虛無，虛空的一切都是虛空。呢度咧，我想解釋多一樣嘢，盡快。第6節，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呢個知道咧，唔係有咗呢個知識，有咗呢個概念。呢個知道咧，唔係話咧，我 mark 咗落簿啦。呢個知道咧，唔係我有呢個記憶。呢個知道咧，原來係同亞當與夏娃同房。哇，點會咁講嘅？不過原文真係咁講喎。但係呢個解法用法咧，唔係淨係用同房嘅，佢係講緊一個好親密嘅關係。
所以今日你信耶穌唔係因為你每一日讀一篇聖經，你信耶穌，你得救恩，你唔係因為你洗咗禮啦，你唔係每個月有領聖餐啦，你唔係甚至乎唔係淨係讀完神學啦咁樣啊，好多神學院裏邊好多時候幫啲學生決志嘅，你知唔知啊？讀神學嘅時候，哎呀，原來我未信啊咁啊！呢個，如果我哋淨係以為咧信耶穌喺呢啲咁樣嘅外面做咗嘅嘢，我哋就以為我自己信耶穌咧。我話俾你聽，你未進入呢個家，因為呢個家唔係講呢啲嘢㗎。呢個家係講咩啊？講生命，講關係，你同上帝嘅關係。你信得過上帝，你知道佢會拖住你嘅手行完我哋嘅人生路，直至要見佢嘅面。呢個就係神嘅家。當你願意接受耶穌，你悔改，跟從佢，你就進入呢個家。呢個家咧，唔係我哋想像嘅家。我哋可能會諗好多我哋嘅家嘅嘢啊，但唔係。正話我哋用詩篇第一篇介紹咗神嘅家係點㗎？第一個聖潔嘅，第二個呢個家係有生命嘅家，第三個你係相信有永生嘅盼望嘅家。當你進入一個咁嘅家嘅時候，在座可能唔係好多人即係都有19年嘅經驗，但係無論如何，你進入呢個家咧，你獲得你聖潔，你開始進入聖潔，你喺路上，你行緊啊，你未到目標，但係你行緊一個咁嘅方向。第二咧，你係個生命不斷改變，你發覺哇，咦，我變咗嘅，改咗嘅，唔係變壞喎。我好多人都話咩學壞容易啊，學壞3日啊，好3年得唔得啊？3年，我估唔得啊，30年都未必得啊。咁19年仲有21年啊，仲有11年啊。唔係啊，唔係呢樣嘢啊，係生命喺個生命嗰度改變。當你生命被上帝嘅説話不斷去滋潤，你有根有基，你做嘅嘢咧唔會好似糠秕咁，呼吹咗就冇。我哋玩過一個遊戲嘅，其實我好中意玩遊戲。個遊戲係點咧？咁你係寫你一生人裏邊咧，你覺得你最得意嘅一件事。譬如咧你話我最得意嘅咧，我中咗6合彩，幾多萬咁樣啊？300萬、咪1000萬咁樣啊？咁跟住咧寫喺張紙嗰度，然後咧你就喺嗰幾個字裏邊咧，你就寫出一邊咧就寫你嘅生日，一邊咧就寫今日，然後咧將佢畫一個咁樣嘅圈，知唔知係咩啊？墳墓。如果你一生咧就係咁樣，但係咧你有冇帶走嗰1000萬？或者你做過嘅嘢，你認為係好重要嘅嘢，好值得你誇口嘅嘢，佢都去咗嗰度，或者我哋都去咗嗰度，有咩意思啊？做人為乜？如果你為永生，咁就好不一樣。所以神嘅家歡迎大家嚟緊，唔止再多19年啊！即係直到耶穌翻嚟，我願意祝福啲CCC呢度嘅弟兄姊妹，你哋喺神嘅家裏邊能夠被培植、扎根，按時候結果，葉子也不枯乾。我哋一齊祈禱。
爸爸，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係你嘅應許，叫我哋生命不再一樣。我哋求主祝福BCCC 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咧去承受上帝你為我哋預備嘅一切嘅豐富。主你除去撒旦咧，去喺我哋當中一啲嘅擾亂、煙幕、欺騙你因為耶穌基督你嘅寶血嘅緣故咧，遮蓋我哋，讓我哋能夠行喺你嘅呢條聖潔嘅路裏邊。我哋喜愛你嘅律法，晝夜思想，我哋成為咧有上帝嘅祝福。多謝你，願你咧親自嚟到，藉着詩篇同我哋講説話，奉耶穌基督嘅名。有首歌同大家分享。